今次我哋用1分鐘時間同大家講下蝴蝶灣體育館出邊單車徑嘅停用嘅情況。今次嘅單車徑咧會停用到2023年嘅2月23號嘅，咁都一個幾長嘅時間嚟嘅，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咁依大家見到路上嘅指示咧，左手邊咧係只係會去到巴士站嘅啫。而右手邊咧，先至會去到兆山橋，即係話如果你想繼續向前面嘅單車徑進發咧，就一定要行右手邊呢邊先得啦。咁而右手邊咧係會穿過蝴蝶灣體育館嘅。咁至於日後佢會唔會24小時開放咧，就真係不得而知啦。即係話，如果你落車嘅時候咧，由上面落車落去嘅時候咧，落到呢度就一定要停車啦。行翻入去蝴蝶體育館出翻去啦。多謝大家欣賞呢條片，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俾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